恐怖在線，翻去舊時嗰度。今集又嚟到翻去舊時嗰度啦。咁啊，今集喺呢個地方係邊度嚟呢？咁啊，其實咧頭先都望到啦，呢啲係全新嘅公屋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喺皇后山嗰度附近嚟嘅。咁點解今日會嚟翻皇后山呢？因為我記得咧幾年前咧，即係當皇后山仲未咁多人知道嘅時候咧，我哋進入過皇后山嗰個荒廢軍營咧係零探過嘅。咁其實我印象都好深刻嘅，因為當時咧唔係好知喺邊度揾個入口啦。咁跟住就咁啱啦，我哋揸架車入去嘅時候咧，又發現入到去喎，即係好似進入咗無人之境咁樣，冇人理我哋啦。入到去之後，發現哇，大開眼界，因為呢個荒廢軍營咧，超級無敵嘅大啊！入到去見到可能佢有啲宿舍啦，有啲hall啦、放映室啦，甚至乎有學校，好似一個咧小型嘅 community 咁樣嘅。我哋真係都好難得咁樣入咗嚟呢一度。去感受下呢個應該冇人入過嚟啊！即係全香港嘅攝製隊，我相信嚇，估計啦。呢度係話一間戲院嚟，睇下啦，不如我哋入去。最重要咧，我哋要揾咩咧？就揾一個當時話建築學上邊咧，香港係冇地方揾到嘅一個印度廟啊！一個荒廢嘅印度廟，一個尖形嗰個廟。聽說咧就有啲啹喀兵咧當兵嘅時候咧，佢哋有佢嘅宗教信仰啦，都需要喺裏邊咧做翻啲宗教儀式啊、拜祭咁樣嘛。咁所以咧特登起咗一個香港唯一一個印度廟喺裏邊，係好特別嘅。咁所以咧我哋入到去咧就進行咗啲靈探啦，有啲嘅感受咁樣啦。咁既然咧而家咁多人講緊皇后山啦，咁同埋而家呢個軍營裏邊變咗啲咩樣咧？我哋今日咧就有兩位師傅一齊同我哋入去咧，就去感受下嘅。因為有唔少人入咗嚟住之後咧，就發現咧好似有啲靈異嘢出現啦。個山嗰啲古靈精怪嘢係咪走咗過嚟揾呢啲居民咧，定點樣咧？咁今日咧我哋會帶齊一啲咧就祭品啦，咁希望咧係祭下啲好兄弟嘅。咁不如入去睇下究竟而家皇后山呢個軍營變成點啊？俾一支嘅你哋，係驚有蛇類似呢啲啫。嚇，真係會咩？未必會，但係即係佢有少少崎嶇嘅。咁呢個落嘅。你使唔使？我唔使。哦，好啊。我驚你跌親會。咁你哋會行先苦後甜定先甜後苦？咩啊？先苦後甜定先甜後苦？咁啊，苦咗先咯。苦咗先就呢邊咯。好，苦咗先啦。都係平地嚟嘅，都係唔係好辛苦嚟㗎咋？呢啲都係㗎啦。誒，佢哋話咧，係啦，狗啊，養警犬㗎。因為咧，我見到啲人話咧，呢度全部啲係佢啲嗰啲坑渠水咧，就喺度沖狗啊、洗狗咁樣嘅。軍犬啊，軍犬啊，軍犬啊，係啊。都幾好喎，幾舒服啲。哇！全部都係一辣都係。係啊，一路沿途都係。呢度就有啲人住喺呢度，係啦，就對住大部分係講緊話一座，我去拜四個話你都唔好唔上船啊，咁佢哋都會聽我講。咁跟住咧，同埋嗰個方向咧去房啊，係向呢個位。我嗰次咧就係話落嚟做完嘢，自己都見聞咧，直情我 exactly 企喺呢一度。但係完全因為我哋喺嗰個位係睇唔到呢一紮嘢㗎嘛。哦，你唔知咩嚟㗎？唔知係啦，跟住嚟到，咦唔怪得啦咁樣。起嗰陣時咧，佢係有2個地盤工人係有意外發生咗過身嘅。早幾個月前啦，我諗咁啊，都係聽啲群咁樣去講，有個人跳樓。哦，咁快？原來二座嚟，都係啱啱入嚟住嗰個。係唔知佢係咩人嚟，唔知墮樓定係跳樓啦。總之係咁樣咯。跟住之後都係啲街坊話翻俾我聽。咁啊話乜乜啊咁乜乜樓啊咁，就係呢一座樓。咁所以就嗰次我係好忍唔住就即係去山頭，咁無意中又揾到呢個，我一望哦唔怪得啦。
有圓到似，有圓到似。由自己本身數上去上9下9就18個。應該係呢條村嘅先人嚟嘅。我諗都係條村啊！當兄列位法主飛雲駕馬到，羅林先師在此，大顯威靈。潘紹聰在此誠心懇求羅林先師、眾位先師、本屆八宮土地神及24位陰師恐怖在線節目主持潘紹聰及拍攝隊伍，今日拍攝順利，出入平安，收視蒸蒸日上，以及保佑皇后山村及山麗苑居民出入平安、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合家人口4季吉祥。嗰度話有一個嗰啲火爐，應該呢幾時啲波嚟？有冇感應先？有啲呢啲。我之前曾經揾呢類嘅資料嘅時候咧，就網上睇過一單嘅。咁其實講嗰個咧都唔係當事人嚟嘅，即係佢聽佢啲做嘢嘅行家講嘅啫。咁話説以前就試過有一個人，因為工作嘅關係，就自己一個人走上嚟度。咁佢嚟到呢個地方之後咧，咁佢就覺得頭暈，就覺得有啲唔對路，所以就即刻走啦。咁因為佢本身就養開古曼嘅，佢自己屋企有養開古曼嘅。當佢翻到屋企之後，佢就發覺到有2個古曼喺個壇嗰度跌咗落嚟。咁佢唔知咩事啦。咁好啦，之後佢就過泰國，就諗住帶埋嗰2個古曼翻嚟泰國揾啲師傅啊或者阿贊嗰啲去搞佢啦。咁但係一見到個阿贊之後，個阿贊同佢講話：咦，你2個古曼傷咗，散咁滯，俾嘢打散。咁佢就懷疑可能係因為去完呢邊，所以先中嗰啲咁嘅嘢。係啊，因為唯一我揾到嘅傳聞就係呢個咯。呢度其實就冇咩特別傳聞。不過就我哋上次睇到嗰啲相片啊，都幾有氣氛，所以就不如話，會唔可以嚟下呢啲地方咧？我哋即係 explore 下啲香港少人談論啲嘅荒廢咗嘅地點咁樣。但係暫時我都未揾到嗰個印度塔，因為個廟係同埋嗰個好古色古舊嗰個路啊，嗰個係咯，都唔知喺邊度喎嗰個聯絡。咁點解我哋再呢度上唔上啊？上到，要唔要入去？有。睇住下。1樓2樓。30-40年前，嗱，而家我哋見到條樓梯，唔知係咪嗰個地方啊？嗰個相係啊，望一望。好，打攪晒。有
似呢度唔係開咗，跟住冇立。廁所。咦？呢個係神壇？問下師傅先，係咪神壇咧？嗱，紅色嘅。呢度唔係，應該係嗰啲暖爐。暖爐？有機會係暖爐，唔似係神壇，係嘛？誒，跟住個位都包埋。呢個 Hello。唔凍嘅？哇！知咩料？哇！咁犀利？頭先原來已經佢型。哇！咁大嘅區域。你哋唔好上呢個，我話現場呢邊。我呢個廚房喎。係。呢個爐灶啱啱結啫喎，啲人想寄去住。咦？係喎。係嘛？啊。係喎。啱整嘅啫喎，好新淨喎真。啊！冇地方住呢度好好㗎啦。哦，起碼有瓦遮頭。係咯。揾到啦，揾到。我就見到呢間，唔係因為嗱呢度咧，佢寫住過嚟呢邊睇。呢個係一個法定嘅古蹟。已經係啊，成為一個法定古蹟嘅。煎支掛就得嘅，煎支掛。不過而家好先進嘅。OK。不如咁啊，你問個問題啦。喂，不如問頭先個靈異事件係咪堅嘅先？得唔得？堅冇數氣。唔緊要啊，嚇傳聞啫嘛。係啊。不如我試一次做個實驗啊！我行埋去，攤埋響。我而家試下我行埋去。嗱，真係響㗎。係啦，冇壞㗎佢嚇，基本上。掛住啲時，如果純粹係問翻頭先個傳聞咧，個傳聞咧就應該當事人咧個古仔咧，佢遇到啲嘢嘅。咁佢遇到嗰啲嘢咧，即係講嗰啲嘢啦。我就睇唔到同呢度有關係。OK。佢係即係中咗啲其他嘢，降頭。係啦。哦，未必同呢個有關。係啦，咁係同呢度個位置唔係咁有關係。OK，係啦。好，不過呢個地方真係幾奇怪，幾得意。喺間church 對出咧，呢度係另一個景點嚟嘅。傳說就話呢度係一個神壇嚟嘅，都係。知唔知啊？應該請走咗。直情係神壇喎，應該係啊。但係應該請走咗啊？應該冇咗嘢啊！我哋嗱，睇住，唔好意思啊，打攪晒。OK，係啦，得，好。嗱，呢度就另一呢個神壇位置啊，應該冇嘢喎，點解啊？應該冇嘢啊。咁呢個就係話係3級歷史建築。有咩特別意思係幾多級咁啊？即係有冇知唔知咩資料？有分嘅，有分嘅。係啊。即係有啲要修葺啊，有啲要定時修葺啦，有啲係框起佢唔俾做發展啦。咁如果級數越低咧，基本上係雖然裂咗，但係到最後其實都可以清拆嘅，有需要嘅時候。如果係1級嘅建築物，就係拆都唔准拆，喐都唔准喐。係，即係話呢個教堂同埋呢個神壇係相當神聖喺呢個地方。
有佢歷史價值喺度。係啦，有歷史價值喺度。咁我哋就都叫咁樣揾咗間廟啦，係啦，都叫做還咗個心願啦。其實都個感覺就唔係太強啲啦，靈界感覺。有個別有啲頭先我哋喺間廟入邊嘅時候，有嘢喺出邊行過嘅。係。咁其實頭先仲有另外一下嘅，我哋講緊嘢嘅時候咧，喺間廟嘅出邊我聽到有個男人蝦咗一聲，係咪？係啦。好啦，咁我哋咧行咗大概10零分鐘啊，已經到咗我哋嘅目的地啦。其實先望下先，公屋嘅部分係幾近？其實如果有條路咧，呢度係小公園嚟噶嘛，有條路可以開闊入呢個山咧，3分鐘就上到嚟我哋目的地啦，就係呢度啦。其實有啊，你睇下嗰度，佢有條樓梯嘅啦，已經你見唔見到啊？佢有閘㗎。係喎，有樓梯，咦有閘㗎。有閘㗎，其實嗰度。其實係可以嘅喎。傳說中最令人期待嘅，香港應該冇呢啲咁嘅設計㗎啦，就係呢個印度廟遺物嚟㗎啦，同埋有呢個壇啦，有一個印度神壇。你睇幾近？佢嘅屋企就望到呢個廟㗎啦，印度軍營廟。皇后山軍營印度廟係啦，睇翻歷史先，我都唔記得咗。1960年啊，96年就空置咗㗎啦。呢個係3級嘅歷史建築物嚟㗎。建築物嚟㗎。嚇？歷史建築。係啊，歷史建築物嚟㗎。所以好得意啊！呢個設計，好入翻嚟感受下先。即係如果大家都諗起好多廟都係向尖發展嘅，其實係有原因，因為即係古時建築嗰啲廟啊，即係神聖啊嘛，你對翻上個天咧，係可能對住翻一啲星啊嗰啲嘅軌跡啊咁樣，其實佢哋有咁嘅意思，所以呢個廟好特別。今日嘅翻去舊時嗰度，就去翻之前咧曾經靈探嘅地方啦。咁當然裏邊就冇咩變啦嚇，因為都係荒廢咗噶啦。但係變咧就係周圍嘅環境啦，就完全想像唔到咧一個荒蕪晒嘅一個軍營咧，竟然隔離啊！而家住咗咁多人，或者即將會有好多人入嚟住啦，咁所以先令到咧咁多人會講翻皇后山呢個地方啦。咁當然啦，都希望啦，再多啲人入住嘅時候，會唔會再 feel 到更加多嘢？而我哋聽到更加多嘅古仔啦，因為頭先啦，阿師姐都話啦，一路行一路感覺啦，入嗰啲軍營嘅地方啦，都好多朋友啦，都喺周圍㗎啦咁樣。咁所以咧，我期待睇下會唔會呢個周圍嘅居民再嚟緊咧報多啲料俾我哋再可以入嚟拍嘢。喜歡呢條片或者喜歡我哋今次嘅創作説話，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全新 channel，恐怖在線翻去舊時嗰度撳鐘仔同埋 share 出去啦。OK，下條片見。